嗱呢嚿嘢咧，佢唔係手把套嚟㗎，唔係 bar grip 嚟㗎，係裝喺 bar grip 上面再額外嘅一層嘢嚟嘅。咁就裝嘅原因可能有幾種啦，有啲人可能係舊嗰個咧就曬得多乾龜裂咗啦，或者冇曬黏力啦，手感唔好啦，咁可以再即係裝上去啦。有啲人亦都可以攞嚟保護一啲新車，因為就手感係好好嘅。咁佢一粒粒突突就但唔會吉手嘅，亦都可能有排水嘅作用啦。落雨嘅時候可以增加呢個摩擦力同埋比較慳力嘅。我就手感嚟講，我俾滿分㗎啦。咁個物料好似橡膠咁樣嘅。咁我裝咗嗱，佢有分剎把同埋手把嘅。咁我而家咧就裝正一邊嘅啫，1、2、3。嗱呢度未裝，我裝一次俾你睇。裝嘅時候係好好玩嘅。好，咁啊呢嚿嘢啦，就咁樣套入去啦，跟翻箭嘴嘅方向啦。咁咧對翻位，咁就嗱咁而家呢個情況咧，呢邊突咗出嚟咧，我建議咧就拉少少先啦，拉少少先，然之後再對翻位。咁而家我覺得呢個位啱㗎啦，咁就再拉扯，佢自己又套咗落去㗎啦。好，裝完，大功告成。咁至於有人話：喂，如果裝上去會拆唔翻落嚟啊？我相信都嗱，如果徒手嘅話咧，我相信係幾難拆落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應該即係用咗若干時間之後咧，你唔要嘅時候咧，你抹尖啲嘅鉸剪咧，咁樣剪爛佢就得㗎啦。好，我喺拼多多買，咁購買連結盡量揾俾你，揾到我就貼喺描述區。